一出閘咧跟唔到隻馬個節奏，會俾個馬個頭咧撞翻轉頭，咁都贏到。我發音唔正確咩？13號海明神區，4號不同世界，5號黃龍飛將，12號滿心星，冷門7號勁好運。黃龍飛將啊上咗馬，去到閘後邊個心火啊越行越好啊！睇下啱啱開咗齋個麥文堅啊，堅唔堅啊？直路係堅嘅，嗰100幾200米好靚嘅騎得，但係轉彎個取位啊，睇下點啦。上一次隻黃龍飛將啊，太早轉彎嘅時候換咗腳啊，所以一路都斜跑出去。希望今日唔會發生呢件事啦。電信巴打會搶啦，時時精準會搶啦，13、14檔啦，跟住又裏邊有啲咩馬會守住咧？5號啲飛係堅嘅啦喎。好堅添喎！依下嗰啲52出嚟又係俾佢舐晒嘅喎，呢啲52、13都係俾佢舐晒嘅。睇下會唔會扭歪啊？有啲渣俾我哋舐啊！我都要睇到啊！我好清楚啊！正常潘頓又上唔到，上打翻個第三，打翻個第三啦！大佬幫手咧，唉得咗，舐晒啲三名彩係中咗啊！你滿心星嗰啲，我頭先都講啦。唔係今日佢哋兩個冇表現咧，一定係52行先嘅，我就唔會攞隻13號嘅。52、13都舐晒嘅，一定係俾佢哋。哇！屌你！等下翻屋企睇一睇啊，黃龍飛將呢個麥文堅咧，一出閘咧跟唔到隻馬個節奏，會俾個馬個頭咧撞翻轉頭，咁都贏到，真係有啲搞笑喎！呢條三重彩都可能得幾嚿水嘅，呢啲啊賭到尾場都係嘥心嘅呀，份啊三重彩得493蚊。電信巴打老馬拉出嚟，今日見到仲有啲活力㗎，咁啊，但係孭重磅啦，降班要排埋14檔重磅啦，應該係埋唔到嚟啊，埋到嚟都要花費好多體力啊，只可以讚下石哥保養得呢個老馬仲係幾精神啊，佢有做過閘㗎，嗰個閘啲對手好強啊，所以你見唔到佢有咩表現係正常㗎。3號快路啊，咁告東尼都又唔知喺度搞乜嘢啊，又唔揾個啱嘅路程俾佢跑，你升上1650嘅話，後生嗰陣時都跟唔住喎。你望佢一條直路殺上嚟，又好似難啲啊？點解講咁多咧？佢亮相圈同隻聖萬金一樣，好好睇嘅樣得，但係路程方面係真係有啲過路短啊！你馬靚都冇用啊！2號時時精準，上一場輸俾隻新二馬啦。新二馬升班再贏啊！但係呢一馬上次已經俾晒機會去衝入嚟咧，其實唔用晒噶啦。今日執個外檔，睇下可以點跑咯。又係要花費好多體力埋嚟嘅，13、14檔都好。1、2個狀態好嘅，但係個兩個檔位都係好差啊，都唔敢賭啊啲馬都。4號馬不同世界。喺葉楚航度處理呢一馬，比同阿羅富全係有啲分別嘅。摸下咧，摸熟咗佢咧，反而咧係比較操得柔啲咧，隻馬狀態保持得好啦，同埋狀態啦，你見到越嚟越嚟得靚噶。睇下葉楚航會唔會尾場做翻出好戲啦？佢攞人啲轉倉馬咧，佢又好似幾叻咁樣，但係自己嗰啲買翻嚟嗰啲咧，真係甩皮甩骨咁樣。5號黃龍飛將，咁啊姚本輝又冇乜特別噶，咁唯獨是呢隻會唔會加翻啲成績啦？唔算難跑嘅馬，亦都係布文嘅喎，火氣又冇乜特別啊，但係身啊過步啊，其實算係叫好，但係唔係十分搶眼啊。4、5兩隻都而家睇落去都係好似企理啲啊。6號啊競進會嗰啲競進飛翔一大堆人啊。好競進飛翔，嚟到呢度咧評分啊可以有利，所以你見到佢跑快活谷啦，跑泥地啦，佢都可以近噶。對於呢堆對手，今日應該都係可以近嘅，但係排個檔位又係開始冇咁理想啊，睇下會唔會衝翻個位置。4、5、6都對版嘅，暫時睇落去。7號馬勁好運。往績係冇乜嘢可以支持你嘅，跑過一場10萬泥啦，所以你見到食嗰啲泥又跑唔好。但係頭先都講啦，上咗岸之後，你見到亮相圈啦，或者未出嚟之前啦，或者而家喺亮相圈啦，佢係做得好 fit 嘅，我都諗唔到佢可以點跑，見到咩講乜嘢。跑落未必夠跑嘅馬嚟啊，頭先啲飛都弱噶，但係做得好靚。8號都靈福星。
佢靚翻好多次嘅，但係你揀佢啊，或者你睇佢啲走勢咧，有機會已經跑唔翻嘅馬嚟嘅。你要我搏佢嘅話，我寧願搏下隻7號，好似都有啲草地，最近都近啊。但係你叫我搏隻8嘅話，你跑乜都唔近喎。最近9號馬紅海徑，又係一隻初跑田泥嘅馬。啲賽次話俾你聽都冇乜信心啊！馬肚底好似越嚟越鬆咁樣啊，已經輕翻8磅噶咯，但係同上次一樣啊，睇落去有啲肥啊隻馬。10號艾利奧，神操見佢喺草地拍跳，好似好翻啲啊，但係拉到出嚟咧，啲模式都係比較暗少少啊。11號奧然啊，俾啲時間啦，長途馬又未 settle 到。呢啲馬都預賽預操減下分先啦，唔知係會執翻嚟嘅呢啲馬。12號滿心星，我家柏今日啲馬有操，但係冇能力嘅，唯獨是呢隻輸到呢隻都仲係有咁硬嘅飛喺度啊！你要相信佢係 fit 嘅，睇個流放點樣啦。因為通常全部都窩火晒嘅話，尾場咧唔會由琴晚到而家都企得咁穩㗎啲飛。13號海明神區，潘頓啊真係唔係好服氣噶，咁啊馬咧其實呢啲咁嘅鋼條型咧，已經跑嚟跑去咧都仲有好好狀態啊！睇下潘頓點發揮啦。呢啲飛嘅你擺明係有埋啲過關飛噶啦，你冇得飛去嘅12、13、4、5、12、13，咁啊搏隻冷門咧走入嚟咧篤爆咧，會唔會咧就係7號啊、14號啊偉達顏色的顏。開始成型嘅，我諗落飛都係應該係一檔嘅啫。但係佢偉達嗰啲成績啊，真係好睇過之前好多。起碼行起上嚟，你見到啦，冇咁多古靈精怪嘅動作啦，行起上嚟昂首闊步咯。等下先啦，呢個啲飛可能都係關佢一檔事嘅。好，講咗啦，咁啊揀咩做膽啊 AI？好似今日揾翻阿沈集成好啲喎，4、5、12，頭先都講過啦，冷門就7號啦。我發音唔正確咩？13號海明神區，4號不同世界，5號黃龍飛將，12號滿心星，冷門7號勁好運。賽前咧就會擠入方家柏同姚本輝啦，高啲嘅，但係今日兩個咧好似都冇乜動靜咁樣啊。潘頓啊跳得咁爽過去，都係想跟翻好啲嘅位置啊，因為次次都有啲阻滯。聽日你唔會着短裙係嘛？聽日氣溫更加凍喎。聽日都着短裙，因為我聽日都要做節目。即係頂你唔順啫，太過分啦！後生啲嘅時候，我屋企一條長褲都冇。而家有2條長褲。好啦，5號嘅黃龍飛將咧，獨贏已經咗6甲啦。哇，好似好多馬揀噶嘛！你見到馬會嘅主持都揀咗10號、23、4號飛咗，唔係話幾高難度。你見到揀嚟揀去，大家範圍都係嗰堆嘅，但係數落去都有6、7隻啊！阿 Jenny 又係飛咗4，馬會啲主持先又係飛埋4喎，係咪真係咁弱啊？4號4號唔弱啊？點解佢哋咁神奇嘅咧？3檔嘅喎，黃龍飛將啊上咗馬，去到閘後邊個心火啊越行越好啊！睇下呢個啱啱開咗齋個麥文堅啊，堅唔堅啊？直路係堅嘅，嗰100幾200米好靚嘅騎得，但係轉彎個取位啊，睇下點啦。上一次隻黃龍飛將啊，太早轉彎嘅時候換咗腳啊，所以一路都斜跑出去。希望今日唔會發生呢件事啦。條跑道同我哋預計一樣啊，越拖就越快啊。電信巴打會搶啦，時時精準會搶啦，13、14檔啦，跟住又裏邊有啲咩馬會守住咧？我諗4號嗰啲唔會咁順攤俾你埋嚟，一定係硬一硬你先嘅。艾利奧又亦都會啊，10號咁即係話。第一段有機會快少少啊！紅燈亮起啦，馬匹準備入閘。5號啲飛係堅嘅咯，好堅添喎！依下嗰啲52出嚟又係俾佢舐晒嘅喎，呢啲52、13都係俾佢舐晒嘅。睇下會唔會扭歪啊？有啲渣俾我哋舐啊！
我都要睇到啊，我好清楚。最後一隻傲然，睇下咪預期一樣啦，外檔嗰啲殺埋嚟，中間嗰啲又頂一頂啦。全部玩匹準備好。哎呀，12檔嗰隻起係啦，13地浪搶啦，而家連隻6號勁進飛翔咯，拍埋嚟嘅。何澤堯一定係硬下你先嘅，何澤堯捉唔捉得翻住啦？如果何澤堯走去放嘅咧，就絕對唔正常嘅，唔知搞乜鬼嘢。守住第5位就黃龍飛將，潘頓今次唔埋去啦，走個3位喺外邊啊。黃龍飛將後邊黃色衫嗰隻滿心星又跟咗揾食位啊。潘頓今次唔會喺裏邊捐噶啦，希望唔好喺外邊有馬冚到佢啦。喂，佢真係好似好老定咁樣喎，何澤堯咁咪留唔住啊？係留唔住專登定唔留咧？哇！潘頓唔騎，外邊又有鬼，準備入直路啦。大熱 Q， 7號冇位上，屌搏鎖正常，潘頓又上唔到，上打翻個第3，打翻個第3啦，大佬幫手咧，係得咗，舐晒啲三名彩係中咗啊！你滿心星嗰啲，我頭先都講啦。唔係今日佢哋兩個冇表現咧，一定係52行先嘅，我就唔會攞隻13號嘅。7號啊，識跑泥地噶，今日撞咗埋農場裏邊噶。何澤堯啊，流嘅呢場馬，走去放頭。50-23-1。冇咧，50-23都舐晒嘅，一定係俾佢哋。即係嗰啲仲要賭嘅時時精準，上次俾晒機會你噶啦，都贏唔到。冇發夢啦！哇，屌你！等下翻屋企睇一睇啊！黃龍飛將呢個麥文堅咧，一出閘咧跟唔到隻馬個節奏啊，會俾個馬個頭咧撞翻轉頭，咁都贏到，真係有啲搞笑啊！潘頓係咪應該喺度應該跟住踩咧？老定咗少少啊！呢條3重彩都可能得幾嚿水嘅，今次又冇波歐啦，因為外邊有馬喺度啊，所以。麥文堅就好順利轉到個彎，佢真係跑得狼忙啊！跑完之後仲要撞埋隻1號先揾到個位啊！見到啦，阿少禮啊，跑下捐咗個窿度，同隻顏色之眼咩的顏同埋嗰隻大利奧墮退嘅兩隻馬跟咗埋去。佢預計派彩啦，頭馬5號黃龍飛將獨贏派41蚊，位置16蚊。第2名馬12號。滿心星派16蚊，第3名13號海明神區派16個半，第4名馬1號電信巴打連贏5搭12派74蚊，3重彩493蚊，位置 Q 5搭12 30蚊，5搭13 33蚊，12搭13就30個半。呢啲啊賭到尾場都係嘥心嘅廿份啊，3重彩得493蚊，數唔到6個位啦呢啲。係頭先好難嘅嚇。係啊。呢啲你收緊嘅錢，3個位4個位，你俾我清楚少少。騎師王預計賽果就艾少禮啊，36分。佢都跑得幾狼忙啊！你見到出閘居然俾個馬頭撞翻轉頭啊！好彩冇流鼻血你見到佢。嗰啲平馬人淨係識得講直路點樣換腳，其實大家睇翻下上一場啦。不過我都費事重複啊，錯晒腳嘅上次啊！轉彎已經錯咗啊！我而家未收咪，睇睇阿麥文堅啊，點解冇受傷咧？撞得好硬噶，我下都預計派彩有4連環775蚊。嗰個 win 可能你會有利潤。琴晚過唔到關喎，4圈11 7716。小馬哥前面，喂望一望黃龍先。我影片睇唔睇到撞一波應啊？贏馬都贏得咁辛苦嘅，啲騎師啲走位咧都有少笨啊！嗰個尾3嗰隻少禮啊，點解自甘墮落走埋嗰個位咧？其實要跑嘅話咧，應該係移出嚟喺出邊跑嘅。你記得啦，呢隻馬係識跑泥地噶，下次佢夠膽過嚟再試嘅咧，你先睺佢啦。